條褲咧又係好推薦俾大家，我肚臍喺呢度啦，佢係 cover 咗我個肚臍，尤其是咧夏天如果有啲短身嘅衫，你可以留意佢後面呢個位係收得勁靚。咁佢個布料咧唔會係好軟，唔係嗰隻假牛仔，係真牛仔嚟嘅，所以好有質感，但係又唔會話真係好局促喎。你見到咧，佢係可以好好咁修飾到你嘅胯寬啦，成件事咧好似一個天梯咁直不甩啊！即係我都有胯寬，但佢收得好靚。咁呢一度咧有啲貓鬚嘅洗水位，唔會話哇個人爛笪笪嘅 feel。你見到好似我咁樣襯啲比較乾淨型啲嘅 item 都 OK， 甚至乎安啦我哋有襯啲 girly 啲嘅 item 都冇問題。佢係超長腿簡單易食褲。如果152cm 嘅客人咧，咁亦都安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示範嘅，或者係咯，佢可以摺起都 OK， 超高腰嘅。S、M、L 3個尺寸俾大家揀嘅呢個。輕鬆穿着，唔會焗熱嘅物料。哇！呢個一定要錄下咁樣簡約配襯。份 M size，因為佢中意鬆啲嘅，咁佢又唔會話好拖地，因為我哋嗰對鞋都有少少爭隱藏增高效果強，咁算咧大骨架嘅女仔都唔使擔心呢件衫喎，其實佢都寬鬆，可以小外套咁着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樣。CM 咧着呢條高腰褲咧，其實佢都係高腰 design，咁個 hip 位都係有提臀嘅，但係咧就摺起咗少少褲腳啦，